先做個餡先，花生我哋炒一炒香佢。首先將啲花生咧打落去機打碎啲佢。不過唔好打到佢好似粉咁喎，打到佢有粒有啲口感就得噶咯。打嘅時間咧就打下停下咁咯，跟住我哋加埋其他啲香料落去。落一匙羹砂糖咯，或者應該要落多啲嘅。咁啊，椰絲咧，椰絲我哋落2個湯匙落去啦。砂糖落多2羹，其實呢個反而唔係好重要嘅，你自己中意甜啲落多啲。咁啊，稍微撈一撈勻佢啦。咁啊，依家仲要加啲芝麻落去，芝麻我就諗住唔打佢噶啦，就咁撈勻佢就算數。呢個時間我哋加埋啲芝麻落去，咁啊攪勻佢，留返間再用。其實今次做呢個糯米糍咧，我主要就係教大家做一個粉團嚟啫。因為餡咧就任你落咩餡都得噶啦。咁咧就先咧就牛奶我預咗360個克嘅，360克。咁咧就糖咧就40克，落咗落去先，攪勻嗰啲牛奶同啲糖。咁跟住加糯米粉。糯米粉就我預咗240克嘅，咁啊將呢3樣嘢咧就撈勻佢啦。呢啲嘢揈得太快啦，嗰啲粉走咗出嚟，或者我用嘅筷子先攪勻咗佢先。揾隻筷子就先攪勻啲粉先，攪勻少少，然之後再用翻嗰部機打。或者可以用啲大啲嘅兜咧，咁啊繼續用嗰部機嚟打都得嘅。
好多網台咧，佢教整個糯米糍都有加啲木薯粉啊，或者加啲打芡嗰啲粉啦。但係佢加唔係好多，加20克、30克咁樣。咁但係你為咗啲20克、30克咧，你就走去買一包翻嚟咧，咁啊用剩咗嗰啲又唔知點樣用。我今次主要咧，因為以前我做開都係全部都係用糯米粉做，咁啊變咗淨係用糯米粉一種咯，咁啊簡單啲，唔使加其他粉落去。我哋試過都幾軟熟㗎，好軟熟添啊，唔使加其他粉落去。試下呢個配方先啦。我哋揾一個盤啦，就落啲油落去，噴啲油落去，一陣間就唔使話黐得咁緊要。咁你頭先打好咗個粉咧，用一個過濾濾一濾佢，咁啊比較滑啲啦。其實冇呢個網咧，你都可以就咁蒸，我諗都應該問題唔大。佢嗰啲粒唔係話好多喺度咧，先如果搞得勻嗰時，呢啲粒點解你猜都可以猜得勻嘅其實。咁知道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擠落個鑊度蒸佢啦。咁有啲人咧就話攞張保鮮紙，然之後吉窿冚住佢嘅，我都試過。蒸咗大概有25分鐘，咁啊有保鮮紙同冇保鮮紙，我諗都係差唔多。佢一樣有水入咗去，但係如果你發現蒸熟咗之後多水，可以吸一吸佢嘅。咁之後攞咗出嚟，稍微凍少少咯，不過都唔使嘅都係。你可以落啲牛油落去，帶下牛油，你準備15克嘅牛油啦。咁啊，將佢加落去粉上高，咁啊搓勻佢。如果你而家仲熱嚟咧，就要揾條嘢嚟撩佢啦，唔可以落手。如果你話攤凍啲嘅，咁你可以落手嘅。揾呢個刮咧，可以不斷咁樣搞，不斷咁樣刮。咁啊，將啲牛油溶晒落去呢個粉團度。因為佢係好熱嘅，咁啊始終都係用翻個刮好啲。咁啊大力少少啦，將佢搓勻啲佢啦，搓勻啲佢一陣間就好做啲，冇咁黐手啊。同埋牛油咧，你可以唔用牛油得嘅，你可以用啲比較冇咁濃味嘅生油啦。應該話係熟油啊，唔係生油，熟油。
將啲油叮熱咗佢先用咯。都仲係好熱嘅而家。今次呢個份量咧，大概做到10個到啦，都幾大個㗎啦。盡量整完佢啦，啲餡包喺入邊。咁啊，呢度有啲糯米粉係事先已經炒熟咗㗎啦。咁啊，呢度我今日我係用糯米粉做個面嘅，你可以用椰絲啊、成啊咁樣做個面都得嘅。掹開佢咯，包啲餡入去咯，隨意啦，包咩餡。繼續做埋其餘嗰5個啦。
做咗10個，咁啊試下先，今日整咗10個糯米糍。走出去啤牙嗰度試下先。摸落好軟熟啊！咁啊餡料嗰度咧就少啲咯，即係唔係少嘅，就係話可以俾第二樣嘢嘅。不過今日主要就係介紹個糯米糍嘅出邊個粉，咁入邊可以落咩咧？你哋可以根據呢個份量哇，好嘅軟熟粉喎！落咗乜嘢，你自己中意就落咩。唔錯。